噪音，而係只從根源去解決公園噪音嘅問題，令到公園嘅表演有秩
所以即使你增加咗多人有權
嗰個就唔明白啦。我哋啱啱主辯同大家講咗杜先生嘅例子，佢哋其實係附近居民一直好想舉報，但問題係咩啊？佢哋嘅身份唔容許佢哋作為公園嘅人士嚟向佢哋作出檢控啊嘛。所以有一個當修例通過咗之後，杜先生呢啲嘅附近居民咪能夠可以作出檢控咯。咁羅成。有可能要論證佢哋有幾多個真係去，即係將佢哋嘅即係投訴咧去報上庭，使得咁麻煩程序。市民有幾多個市民？就算有可能擔心市民驚麻煩唔肯上庭，就算市民上唔到庭，公園嘅職員當收咗嚟之後都能夠作為檢控證人嘅時候，點解又唔能夠解決呢啲問題咧？因為我哋見到現況下，其實投訴嘅過程好繁複，所以我哋覺得即使有可能當然要答過我方啦，都聽完先。但今天我們看到的東西
先至將呢啲嘅條例視而不見。再者，今日我哋見到咩？我哋面對緊嘅係迫切性嘅問題，反問可能今日可能嘅根本性解決，要係係咪需要去長時間去建立佢哋嘅意識嘅時候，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呢啲嘅居民已經俾人前俾啲蔡英文前咗十年，咁我哋要用咗十年嘅時間先可以解決呢一啲嘅問題咧？其實簡單歸納嘅科學立場咧，有可能其實咧係見到呢啲嘅噪音問題嘅存在，但係有可能就忽略咗而家我哋對於方案嘅要求嘅係要具即時性同埋解決核心問題嘅針對性。正如我方主辯所講，今日其實條例嘅修改方案咧，其實好簡單，即係針對住一啲穩政人範圍狹窄嘅問題。而當條例當中佢只係將使用遊樂場地嘅人改為人，並非涉及一啲好大爭議性嘅方案嘅修改時候，甚至有可能正如我方主辯所講，只需要如果28天內冇人反對就可以通過嘅時候，採取呢啲先審議後定立嘅情況，可以更加快捷去解決呢一啲嘅核心問題。再者，今日其實見到成個檢控嘅問題在於嘅核心就在於佢難揾證人。當今日修例嘅定義擴闊咗時候，就正如我方所講，今日俾人纏繞咗幾十年嘅杜先生，佢都能夠去上庭作證作為指證時候，將呢啲檢控程序難度降低時候，我想問方案，今日我哋嘅方案對，今日我哋到底有咩更加有效方案解決呢啲問題咧？多謝各位。好，我们回来，时间为3:10。
可以大家好，今日有幫同學咧就同大家講一個方案，就同大家講，我哋可以咧有透過發牌機制就能夠減輕佢哋嘅音量啦。但係發牌機制根本係咩？係禁止佢哋喺公園入面演出啊嘛。但我方從來唔反對啲大班喺公園入面跳舞，但問題係當佢哋喺跳舞嘅時候，如果騷擾到附近居民，就要透過檢控嘅程序嚟處理啦。問題就在於發牌機制並唔一定會獲批，大班冇得表演，自然就會有爭議嘅出現。但重點係仍然無法針對冇得檢控嘅問題作出修改，所以發牌機制完全係解決唔到現況，冇辦法去檢控，而且去透過罰則嚟懲罰佢哋嘅。所以有不同方案其實可能性根本不大啦。而且有不同人提出話反駁我方話增加罰則其實根本唔足夠，在現行的條例之下，其實都有加有2000元的罰款以及加上14日。而在我方的方案之下，希望在修例之後能夠將一級的罰款2000元改變為三級的罰款10000元以及加上14日。當然罰則的數字不是一定可以增加或者減少，甚至可以增加到3級、4級、5級都沒問題。所以我方都有不同，其實不反對罰款能夠增加在下性，只是認為罰則的數字不夠。但問題是當罰則都是要經過檢控之後的司法程序，當我們第一步連證人都找不到的時候，如何去懲罰他們的罰則呢？所以就算加強了罰則都是之後的事情，最重要的是找到證人去上庭作供，才是我們我方今天最主要的解決方法。而方學又說擔心當修例通過了之後，表演者可能就會由公園轉到其他地方，不敢再在這裡表演了。首先有方同學顯然是沒有看到這個辯題中的字眼是公園，有方同學所提出的地方是哪裡？天星碼頭那些地方是屬於公眾場地，公眾場地自然有其他的方案去解決，可能用方案制止等等的問題。但問題是有方同學今天如果不能討論公園的話，就不屬於今天討論法的辯題之內。有方同學都只是建基於假設，如果那班大媽一定會移去其他地方，但有方同學交了數字或者資料說明，當這班公園裡面的大媽無法再在公園裡面表演的時候，一定會去有方同學所提及地方。而方同學很擔心咧，就話職員嘅執法能力不足啊。但問題係，而家嘅情況就係當職員去驅散都冇能力驅散啊。班大媽大叔佢哋用粗口嚟壓班職員，或者係反對佢哋嘅人。有方同學如何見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如何解決？有方同學自養唔到啊。問題係我哋揾唔到證人去檢控，所以我哋嘅阻嚇性先唔高啊嘛。當我哋揾到證人去檢控嘅時候，當落咗罪，阻嚇性就自然提高咗。咁班大媽咪識到例子咯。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唔反對有方同學交代嘅方案，但係問下先，有方同學交代當中嘅細節係如何？有方同學，所以歸根究底都係揾唔到證人，先係今日主要爭取嘅位置。今日有方同學點樣解決唔到噪音嘅問題？就因為有方同學只係執著於執法力困難，但係如果加強咗執法力，就換個人從咧。再加上有方同學完全冇論證過，加強咗執法嘅權力會出現啲咩情況？麻煩請有方同學論證。所以今日可以增加證人的範圍，而究竟
而每封利是咧分鐘入成500蚊嘅時候，究竟我哋10000幾千嘅阻嚇力喺邊度咧？有分來從來冇兩隻歌，即係可見咧喺細節上面有分來講唔過去啦。再者咧，我哋睇下呢個嘅阻嚇性方面啦，有分來咧今日不斷向我哋嘅反方案啦，而我哋甚至見到我方每一個反方案原來都可以有阻嚇力嘅時候，所以可見其實今日所謂嘅阻嚇力根本就唔係一個獨特嚟住。究竟點解需要有阻嚇力就會成為最有效嘅方案咧？有分來都冇兩隻，而最後啦，我亦都提出原來現時一啲表演者咧，佢哋喺俾人勸喻之後咧，係會轉移到其他地方，於是有分來。我佢轉移去其他地方唔緊要，因為我哋今日係講公園範圍，先唔需要解決。轉移咗去其他地方係咩地方？可能喺屋苑附近啦，又或者係公園門口外啦，呢啲全部都唔需要解決，但係居民依然係受到滋擾嘅時候，呢條條例唔能夠涵蓋呢啲範圍，根本就唔能夠解決居民受滋擾嘅問題。而今日方台倡嗰個演繹道理嘅方法，根本就係一個無效嘅方法，因此今日辯題絕不成立。多謝各位。之後，咁就算佢哋再犯，我係咪都係我哋需要去提出檢控咧？咁睇住一個最根本嘅原因，佢都係可以證明。
問題就係而家佢哋日日都接，日日嘅佢哋都大病嘅抗陰氣，每一分鐘嘅分貝都超過一百嘅時候，有可能佢哋日日都處於咁樣騷擾嘅環境之下，點解唔係騷擾啊？再加上啊，有可能都冇論證過多發牌機制成立咗之後嘅細節又係咩物質有可能。所以有風王咁話，係咪覺得只要禁止一個人，係成個問題就可以解決咧？根本就唔需要有風王講咩男人就有問題咧。今日我哋唔係唔俾佢用抗陰氣有方，因為我哋係唔想佢哋製造咁多嘅錯。今日我哋見到有風王同我講咧話咧，佢方案咧又攰咗啊！但係風都冇同我哋論證過到底成效有幾大啊！風王，風王好麻煩，一方面同我哋講話，原來抽一名跟住咧係喺啲抗陰氣嗰度，然後另外一方面又講話，哦，我唔係要佢哋唔用抗陰氣，所以究竟有風王今日想點樣解決呢個問題？我方真係明。今日我哋唔係唔俾佢講咩，係指今日我哋只要佢嘅聲量係適合嘅時候，就唔需要去限制嘅今日。但係今日點咩？原來佢大過咁嘅時候，原來一個正如我方二副所講，佢分貝超過一百分貝，有機會損害到耳仔嘅呢樣嘅神經嘅聽力嘅時候，我想問一問啲問題嘅時候，你幫我見唔到？好有方糖同我剛才話，佢哋大過音氣嘅時候超過一百分貝先係錯。所以今日有方糖同我哋講話，我哋唔係唔俾佢用過音氣，究竟有方糖嘅立場係如何咧？但係好明顯咧，所以今日有方糖。再嚟問有方台啦，當今日公園表演者轉移去其他地方表演嘅時候，你嘅問題解決喺邊度？而家我方唔係話噪音抗音器嘅問題，而係當佢哋騷擾到市民嘅時候，先要通過檢控嚟處理啊嘛。所以有方台，我哋而家冇辦法檢控，所以先解決唔到而家嘅問題嘛。所以有方台到底增加咗發牌機制之後，到底當中嘅細節點樣，由頭到尾都冇同阿梁律師講埋。咁係有方台，你嘅論證就係要論證到收埋係最有效嘅方法。但你連自己方案嘅細節都未解釋清楚嘅時候，唔緊要啦，我再問方糖多一次，究竟如果啲公園表演者佢哋出去公園一釐米嗰度表演嘅時候，解決係喺邊度？有方糖話出咗一釐米，但係都係公園附近啊嘛，公園職員都可以驅散啊嘛。問題係而家連證人都揾唔到嘅時候，當然無法舉證佢哋。而家我哋有罰則又點樣？但係佢哋都係舉證唔到嘛，所以問題係在於揾唔到證人去舉證啊嘛。所以方糖從來冇同大家講過增加咗發牌機制又可以點樣，又冇同我方嘅方案作比較，邊一個方案何為更有效？問問有方。喂，有方台咧，今日好中意講我哋嘅反方。其實我想話俾有方台聽，今日有關論證法案係要論證佢係最有效方案，而唔係我方話俾你聽我方嘅方案有幾有效。所以有方台唔好再問啦。最無效嘅，即係要比較咧。方台又冇同我方嘅方案比較，有方台只係話我方嘅方案有幾差有幾差，從來冇同大家比較過。多謝。再用力啲啦！喺件嘢話。
地方，都只不過係做一自欺欺人嘅做法。咁我哋全部解釋過如何令到嗰啲滋擾嘅問題可以被也規管到，最終同樣地，噪音問題係冇被改善到噶。就方面理解修例入邊效用，但實際上對上上述不能有對症下藥、執法有困難等嘅問題，難道修例依然係有法律局中所講最有效規管公眾嘅方向咧？綜上所述，今日見題全體各位成立都係各位。
咁你都知道反方有個原因嘅，成個主辯唔會出反辯嘅，一副最尾嗰三十秒同你講反辯嘅，咁你最低限度即係要二副先回應到，咁呢個係對方嘅策略，咁你哋都要諗下喺攻辯嘅環節，又或者更早喺一副嘅環節裏面啦，就要更加早咁去逼對方出個反應。而去到即對方反方出咗反應之後咧，其實作為正方咧，就唔係單純地去反駁佢嘅反應咁簡單，而係你要諗翻轉頭就係佢攻擊你嘅嗰啲好難答，一般中學生答唔到嗰啲問題，你應該照反轉攻翻佢。諗下發牌制度有啲咩問題？佢問緊你嗰啲嘢，你一樣問翻，問翻佢就問。即如果佢問你，佢話罰一萬蚊，點解就一定有阻嚇力啊？咁你問翻佢，你發牌制度罰幾多錢咧？如果你問到嗰個發牌制度，我冇牌而喺嗰度去表演嘅時候，咁佢罰幾多錢咧？一樣都會面對你哋答唔到嘅嗰啲問題。所以其實作為正方，喺呢一個嘅題目裏面咧，你哋好需要盡快去逼個反應，然後盡量去找到反方啲矛盾嘅位置，等自己冇咁白攻。因為其實好坦白講咧，反方今日問嗰啲問題咧，係好難答嘅，實在。我講話你哋，我諗官員坐到喺度都好難答，係啦。咁所以其實實際上你哋要喺個策略上面盡早去逼個反應，又或者咁樣啦。當反方去講緊佢哋當然佢今日反方咧，佢聚焦喺官員噪音呢個問題個定義上面，而好抱歉地，正方今日係真係冇喺呢個地方裏面去周旋。咁但係事實上，我明白反方嘅用意係乜嘢，因為反方由頭到尾就係想講你個法例有效都好，佢最終都係會走咗去一啲公園外面嘅地方啦、街道啦等等嗰啲位置上面。咁但係其實作為正方，你睇翻條題目，佢真係講公園噪音嘅喎。咁你大可以企出嚟同佢講話，係啊，嗰啲問題走咗嘅話，咪真係冇公權噪音咯。即係我覺得你係有能力可以做到呢個嘅即係反駁或者係做到呢個防守嘅時候。咁同樣地一個問題就係、即係佢都出現緊一個潛在嘅矛盾，就係、是、如果修例真係冇效嘅話，咁點解會出現反方和所講嘅？那些大媽會走去街嘅咧？如果修例冇效，應該喺公園裏面繼續唱啦，咁就唔出咗去啦。咁其實佢有少少潛在矛盾嘅。咁呢個位置亦都係我聽咗正方好耐，都唔能夠善用一啲反方嘅漏洞，因為作為反方喺呢啲題目裏面要反對咧，其實係好多潛在嘅矛盾嘅。特別你當你逼得出個反應嘅話，就一定有。咁就你求其執翻幾個佢執硬你嘅嘢，執翻佢嘅話咧，咁你就已經變得好成功，同埋得成場變咗硬打嘅。呢個就係俾正方嘅少少建議。至於反方咧，當然我會覺得你哋係好聰明嘅，真係，即係策略上面係咁樣鋪排啦，係要目標轉嚟問對方一啲根本冇辦法到嘅問題啦。咁但係咧，我又有少少嘅覺得你哋可以。多啲嘅嘢係咩咧？就俾多啲證據，俾多啲證據。例如你講到話一萬蚊唔夠，一萬蚊唔夠，又或者你話佢冇個證人嘅問題嘅時候，你睇到證人嘅問題話冇市民願意願意做證人咁樣，康文主席願做證人嘅時候咧，你哋回應唔到嘅，啱唔啱？咁你個點樣可以做咧？其實我覺得你應該諗翻轉頭就係康文主席。在人手的安排上面，又或者是如果真的可以康文署職員檢控得到的話， OK， 即是你見回遊樂場條例，其實還有很多其他的一些違規行為的，包括吸煙，包括亂扔垃圾，那些理應就應該是公園不會見到人吸煙，不會見到人扔垃圾，但是我們見到很多，你從這個角度去看的就是康文署職員其實都很難執法，又或者
今日正方講緊話，我哋好難做證人啦，因為落到去公園嗰度咧，就俾人哋圍啊，俾人哋封嘅。咁同人哋康文署職員更加受當其衝啦，如果係嘅話，咁佢哋做檢控嘅時候更加大壓力啦，係咪？佢只係普通外判保安員，無端端要承受呢個壓力，你覺得佢哋會唔會真係好有執法意識咧？咁樣，咁呢都可以係一啲嘅證據，去加強翻你哋覺得冇人會願意做證人啦，檢控好困難嗰啲嘢，就俾多少少一啲嘅資料同證據。咁呢個係我諗你哋。在個反方裏面，即係我覺得做得夠信息嘅一個部分啦。咁留翻啊，其他部I'm
係我以往打電話都經常鼓勵啲朋友都係做心理測驗。咁但係就今日作為本啦，我諗而家始終可能啦，我始終對於反方嘅期望咧，都係多啲，即係頭先問咗所有朋友，其實呢啲係咪可以補充得咁犀利咧？係咪可以有啲矛盾係盡量唔好咁易嘅喺度咧？即係其實你哋都有個位係承認話係多咗人投訴喎，咁啲多咗人投訴咧，我驚啲人怕麻煩，咁其實係怕唔怕麻煩咧？佢哋即係呢啲位，咁當然正方又冇咁樣講啦，咁但係同埋即係你哋話會轉移啊嗰啲嘢，頭先話咁，我覺得嗰啲你哋可以，你咁樣講都唔緊要嘅，但係你諗翻之後，其實如果你真係再問你嘅時候，你點樣回應咧？即係嗰個其實係俾我嚟睇，我覺得係你一早已經承認到佢哋有效嘅，而當今日嘅問題去到自由嘅尾聲咧，係點樣一個重點就係最有效。我自己去睇點樣去評論評估最有效，我覺得都唔知佢呢兩年份。今日我聽到佢有個方案，我咪聽佢講咯。如果你冇方案，咁我淨係聽嗰個方案。你有方案咧，我就比較。咁所以你有個你今日嘅策略就係係咁公佢嘅方案，直接講到佢係冇效添，冇話罪，你根本冇用罪啊！但係我會認為就係佢哋都有最尾都有問，而你哋其實事實上係冇咯，我哋有過有發埋呢樣嘢，咁就麻煩啦。如果佢哋真係咬住佢點樣同你評論，點樣係最有效嘅話，贊助佢哋嘅，當然佢哋今日就賣啦，係賣啦，賣乜咁樣即係攞翻嚟做啦。但係我認為，如果你哋真係暗地裏係有個方案嘅，要做多少少準備。如果今日個情況係即係都公平啲嘅，其實可能佢係唔錯嘅。因為其實業會有做嘅，佢哋只有不停揾啲執行，係不停揾翻嘅方案。但係就我覺得今日個放場嗰個位就係好流於係回應好多用，係啦，即係你係佢好真係攞即係對方係底線啊，或者一啲邏輯上嘅矛盾觸動咗出嚟。咁如果可以做到咧，其實好好大幫助。今日我就覺得你係策略好搞，以後如果你都係做呢種發方咧，係可以再好少少。我哋作為評判咧，其實係好睇啲嘅，亦都真係會對個題目會了解多啲咯。我唔係真係好被
說服到冇人出嚟作證，呢個就係嗰個根本性問題咯。首先冇數據啦，跟住譬如你可以講話，好多人投訴，不過冇人受理，而邊個邊個講或者邊個邊個證明，原來呢個根本性原因係因為根本啲人就唔出去作證有呢樣嘢啦。咁如果係咁嘅話，我就會說服到我原來根本性問題喺呢度。咁但係當去到最尾咧，你連作證啊、投訴呢啲嘢全部都係堆埋曬一齊嚟講嘅時候咧，我就更加唔能夠被說服上庭作證呢樣嘢係嗰個根本性問題啦。係咁至於咧對反方咧，你話一出嚟就話有效咧，就係根源解決。咁我頭先嗰個根源解決就係直情係唔再有噪音，係咪呢個意思？我哋根源解決係佢哋可以自由飲水，即係可以嘅表現，但係可以選擇唔用放音器啦，或者唔大聲咁樣唱咯，就唔需要其他。OK， 咁即係其實去到最尾，你兩邊都係佢哋可以繼續喺個表演，不過大家都自律到嘅。咁但係因為如果你講根源解決嘅話，我都係期，即係我就同兩位評委一樣咧，係好期望你有啲方案可以根源解決，而一出嚟已經講啦，雖然我知道你哋嘅策略作為一個。咁所以喺呢個跟住解決呢個問題上，你哋又係唔係好信服到喎？點解你哋嗰個係更加有效？因為你哋係跟住解決咁樣啦。好，跟住第三咧就係去翻正方嘅，你就講到呢個迫切性嘅問題。因為去到最尾，其實你第二個 point 即係呢個先個審議嗰個咧，其實去到最尾都係立咗啦。嗰、那個迫切性嘅問題，因為同埋咧迫切性固然之，我覺得即係聽落嚟係啱嘅，係啱嘅。但係個問題，我同佢之後，你仲喺度諗緊，你即時可以解決即係嗰個眼前嘅問題，唔等於長期有效啦。再加上當對方不斷重申佢哋呢個轉移視線嘅時候，即係轉移陣地嘅時候，你哋都係冇回應過呢個問題啦。當你質疑嗰個旺角類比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贊成啦，因為雖然你可以話兩者其實完全唔同嘅，但係你個反駁嘅方法係話。佢唔係講公寓，所以呢個唔係今日我哋辯論討論嘅範圍。咁呢個就我覺得唔係一個合理，唔係合理，即係唔係一個適當嘅回應啦。好，去到第五樣嘢，唔好意思啊，就係噪音嘅問題。但係咧，因為去到後場咧，你不斷量自由議論啦，不斷去質佢哋噪音嘅呢個大事嘅。其實咧，剛才阿 Sir 就話佢哋答唔到你。咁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要質疑噪音呢樣嘢啦。首先因為嗰條條例自己講到明，只要唱歌或者乜嘢到其他人嘅資料，咁其實已經係可以執法或者可以 charge 啦。咁嘅時候我就唔知道點解你要執呢個噪音嘅問題。咁而當佢哋都話你噪音你可以參考翻唔知邊個邊個嗰啲咩規則咁樣嘅時候，我就唔覺得你不斷執個噪音係幾多分鐘同埋幾多分貝係可以。突顯出佢哋方案冇細節呢一個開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你突出方案冇細節嘅話，不如你諗下執行上啊嗰啲人嘅權力，究竟佢會唔會肯做，好過你爭噪音呢樣嘢，因為我太細藝同埋太 technical。係去到最尾咧，我都係想講一講嗰個罪嗰樣嗰個反建議嘅問題，就是、罪啦。因為我覺得今日正方就係好乖好乖咁樣，你攻擊我個方案細節咁，我就答你啦咁樣。雖然佢哋正方即係佢哋主辯嘅時候已經有問你反方，但係你當然嗰個策略就係主辯一定會講啦。咁但係我又覺得正方咧應該要遇到佢哋嘅反方案，應該係有呢個發牌機制或者咩黑名單呢樣嘢，因為我只一 search 都見到好多呢啲字眼出嚟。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即使佢係一副最尾嗰十幾秒先至講嗰兩個反方案，而付出到嚟我期望你成份攞或者起碼一半嘅時間，你都係。可以照稿讀咁樣反駁翻佢哋嗰兩個反方，唔單止反駁，仲要係比較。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會蝕咗個位啦。呢個可能係準備上嘅問題。跟住最後佢個反方啦，我覺得係我覺得我想講少少關於presentation 啊，所以你嘅 presentation 好好啦。咁但係我會有時會覺得有少少太咄咄逼人啦，因為譬如咧，你話。我記得唔記得二副定一副喺度講話你點樣可以證明多啲人收一條條例，即係會多啲人投訴啊？你有冇數據顯示有幾多人出嚟投訴啊？呢啲咧，我覺得你真係咁樣會太過唔
合理地要求對方俾數據啦。咁呢啲時候雖然佢係冇乜數據冇乜資料啦，但係呢個位度你又俾數據咧，就有啲難嘅。咁所以我覺得運用呢啲好 standard 嘅 phrase 嘅時候，都要諗下究竟係幾時用，係更加有說服力。係啦，咁我哋嗰邊建議可以繼續講。Thank you.